哇！呢個角度望翻出去，直接咧可以睇到我哋呢個海景嘅，哎呀，真係好靚啊！Hello，大家好啊，我係恒仔啊。咁今日恒仔嚟到嘅咧就係我哋澳圖度假區啦。咁今日揾咗套筍盤咧32個方，而家賣住嘅價單咧只得13萬出頭嘅啊！咁而且咧都係做翻咗一房一廳，而且佢嘅呢個景觀啊真係非常之正。可以睇到我哋呢邊呢個海景嘅啊，真係非常之 OK，而且呢個樓盤咧仲係一個大樓盤嚟嘅，配帶咗我哋所有呢個別墅區同埋洋房嘅。咁今日我哋睇嘅咧係呢個高層啦，28樓呢個高度啊，望翻出去咧啊，一覽眾山小，冇任何呢個遮擋，真係非常之 OK。咁啊，恒仔依家企翻嚟咧就係佢大門口嘅呢個公交車站。但係咧呢邊呢個公交車就唔多啦啊！呢個樓盤主打嘅咧就係養老自住嘅啊，真係非常之舒服，環境呢啲非常之正嘅啊！咁大家可以睇翻，咁我哋大門咧就擺喺呢個位置，咁我哋賣嘅咧就係嗰個樓盤啦啊！咁到時候我哋搭翻公交車到呢度之後咧啊，大概步行個5分鐘左右就可以到翻我哋樓下啦。啊，咁我哋成個小區環境咧係好靚嘅，包括埋我哋呢邊呢個休閒公園咧，啊，就喺我哋項目旁邊啊，就可以到達啊。平時咧可以上翻去爬山呢啲完全冇問題。咁我哋呢邊呢個入住率咧都係非常之高嘅啊，唯一係呢個弊端咧就係我哋呢邊呢個商業啦，就唔係話好集中啊。咁可以坐翻我哋呢個公交車咧。大約係2個站就可以到達我哋呢邊呢個中海酒店啊，再行前啲咧就係我哋呢邊呢個澳圖嘅呢個鑊姨媽啦啊，咁到時候就可以去翻嗰度啊買翻呢啲餸啊，或者買翻我哋呢邊呢個行街啊食飲呢啲啊，全部都可以過去嗰邊啊，出去到呢啲大型嘅商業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咁我哋翻香港咧。咁門口行翻前，我哋嗰個路口咧啊，就可以坐埋我哋呢邊呢個大巴車，直達我哋呢邊呢個蓮塘口岸啊，同埋我哋羅湖岸嘅。咁交通上邊咧係完全冇問題，唯一嘅咧就落翻樓咧，只得翻我哋呢個便利店。如果大家會揸呢個電機嘅咧，就可以買翻台電機啊。咁平時咧呢邊嘅環境好靚，開翻我哋呢個電機咧。鬥醋啊，呢個轉都係完全冇問題噶，非常之 OK。咁我哋呢套房咧，講真嗰句啦，就係屬於平靚正啦，13萬出頭就可以攞低一房一廳，而且咧可以望翻呢座海景嘅，真係非常之 OK。咁呢套房嘅裝修咧就麻麻地，到時候咧就要自己執翻一執啦。好，咁我哋直接咧上翻去睇翻我哋呢個屋苑先啦。咁而家行仔嚟到嘅咧，就係我哋呢個屋苑啦。咁我哋呢個屋苑咧，就好耐咧冇人住啦，都冇人過翻嚟保養呢啲啦。咁我哋到時候買翻咗之後咧，都要執翻下嘅。咁牆面呢啲咧，有啲多多少少都會有翻呢個滲水嘅。咁到時候咧都要搞翻下。咁我哋首先嚟講翻呢套房咧，佢成個性價比咧。係呢個小區最平嘅呢一套咁佢係32個方，做翻成一房一廳嘅。咁大家可以睇翻，我哋門口咧都係獨院，都係呢個邊位嚟嘅。咁大家可以睇翻呢套房咧，佢係可以望到海景嘅。等陣咧，恒仔都會拍翻俾大家睇。咁大家可以睇翻入翻嚟之後咧，就係嚟到我哋呢個客廳。咁我哋呢個客廳咧，唯一呢個弊端咧，就係冇翻呢個陽台。咁大家可以睇翻呢個客廳，活絡程度咧都係 OK 嘅，都係幾大下，都唔會細32個方可以做翻成咁樣嘅客廳，完全係唔錯嘅。咁吊頂呢啲咧，全部都係搞好嘅，到時候吊頂呢啲就唔使自己搞啦，就要雪翻呢個牆面就得啦。空調咧都係有嘅，咁再過翻嚟我哋左手邊咧，就係我哋呢邊呢個廚房。咁我哋成個廚房嘅格局嚟講都係 OK 嘅。咁我哋都有做翻呢個趟門啦，就唔係做翻呢個開放式嘅。
咁台面呢啲咧執翻下就得啦。呢啲都唔使搞因為我哋業主咧佢好少自己住喺呢度，都係平時過翻嚟度假嘅。咁連接翻嘅咧，仲有翻個小陽台。咁呢個小陽台咧真係好 OK 啊！大家可以望翻，哇！呢個角度望翻出去，直接咧可以睇到我哋呢個海景嘅。哎呀，真係好靚啊！包括埋我哋成個園林嘅景觀景色咧，都係非常之 OK 嘅。如果大家中意呢啲海景嘅咧，或者想買翻嚟養老度假嘅咧，就可以睇埋呢啲低成本嘅。咁再入翻嚟咧就係到翻我哋衛生間，就係呢啲場面，到時候自己要搞翻下啦。再入翻嚟就係我哋衛生間，衛生間嘅空間嚟講係好大嘅。咁我哋馬桶啦，同埋我哋洗手台啦，仲有呢邊咧都係呢個淋浴區嚟嘅。後邊呢個角落頭咧都有翻，呢個空間咧係非常之 OK，非常之掂水嘅。咁呢個32個方可以做翻成咁樣嘅空間，食用率咧係非常之高嘅。咁嚟到嘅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啦。主人房望翻出去咧都係前面冇任何呢個遮擋嚟嘅，可以睇到我哋呢邊呢個山景同埋我哋呢邊呢個別墅嘅景觀啦。真係幾唔錯下嘅喎。咁同樣啦，我哋而家擺放嘅呢個牆咧就係米5嘅呢個牆嚟嘅。咁同時呢個位置咧就可以做翻個定置櫃或者咧呢個櫃咧都係差咗少少啦，但係用咧都係可以用嘅。咁同樣空調呢啲咧都係有埋嘅。咁呢套房咧就32個方，而家賣住嘅呢個價單咧只得翻我哋13.5萬就可以攞低啦，13萬幾就可以攞低啦，真係 OK 掂水。如果大家中意嘅咧，就可以嗱嗱聲過翻嚟，因為呢邊咧主打嘅咧就係自住養老同埋度假嘅。咁呢邊呢個商業嚟講咧，就要去到我哋呢個澳圖沃爾瑪咁行翻過去咧大概都要12分鐘左右嘅呢個步行時間。咁門前落翻去咧就有翻我哋呢個主幹道嗰邊咧有翻我哋呢個大巴車，可以直接翻去到我哋香港嗰邊。咁呢套房咧32個房，而家賣住嘅價單真係平靚啫。如果想買房嘅朋友仔咧就可以食地過翻嚟睇睇望望，執翻套平靚正嘅房啦。咁行仔呢期視頻咧就同大家介紹到呢度啦。咁中意行仔咧可以幫行仔點翻個關注，同埋咧點翻個 like 咁我哋呢期視頻就到呢度啦，下期再見，拜拜。